好啦，咁我哋咧就做第二個 example 啦，就係點樣將 Pro Presenter 同埋個燈光做 integration。咁樣咧，我就喺 Pro Presenter 嗰度咧就 trigger 咗啲叫做 action 嘅喺度，呢啲 media action 嚟嘅。咁啊 set 咗啲 action，即係唔同 slide，set 唔同 action 啦。咁而家咧，呢兩個 action 會做啲咩咧？我就 create 一個叫做 cube 嘅東西，cube list 嘅東西。cube list 第一件事就熄晒燈啦，熄晒燈啦，跟住咧第二件事就做個 lighting 嘅效果啦，跟住又熄燈啦，跟住就淨係笑住個主唱，跟住就着晒燈俾佢唱歌啦。咁咧喺 Pro Presenter 係能夠做 integration 嘅。咁樣咧喺 Pro Presenter 第一個熄晒燈，跟住佢就着自己行啦。咁我可以喺度加其他嘢，其實係咁就得㗎啦，好簡單㗎啦。